Hello，大家好，歡迎嚟到 JY 鬼故事，我係 Justin。咁之前咧就講咗2期咧關於外地嘅一啲靈異事件啦。咁今次咧就回歸翻香港，咁我哋咧就講翻一啲香港嘅靈異事件啦。咁其實我諗題目嘅時候都諗咗好耐啊，都揀唔定邊個題目。收尾無意之中咧就發現咗咧，其實咧關於香港嘅一啲公路嘅靈異事件咧，亦都好多嘅。香港嘅公路有好多啦。有屯門公路啦、青山公路啦、荃錦公路啦，同埋新娘潭路嘅。而喺當中裏邊咧，屯門公路嘅歷史係最悠久，而當中嘅靈異傳聞咧亦都係較多。所以今次咧就首先咧就講一下咧，即係個屯門公路嘅靈異事件先啦。希望大家會中意啦。如果大家睇完呢條片之後咧覺得中意的話咧，咁麻煩大家咧點讚啦、留言啦，同埋分享俾你嘅朋友。未訂閱嘅觀眾咧就快啲訂閱啦，訂閱係免費嘅。訂閱咗之後咧，最好就撳埋側邊個鐘仔。當我哋有新片嘅時候咧 ，YouTube 就會通知你噶啦。另外咧，如果你想支持本台發展的話咧，亦都可以透過咧 Super Fans 功能咧嚟支持我哋嘅。而除咗 Super Fans 功能之外咧，亦都可以透過咧以下嘅方法咧嚟支持我哋。好啦，呢度借少少時間咧，多謝幾位朋友先。佢哋分別就係 Jimmy Cash Lim 啦、LTH、Wei Wei、BB 井、Jessica、佩依廖、青蛙空、Yuka Liu， 佢哋咧都係透過咧 Super Fans 係支持咗我哋嘅。好啦，事不宜遲，我哋而家開始啦。今次咧就要講咧呢個有關於屯門公路嘅靈異事件啦。我哋首先講少少背景資料先啦。屯門公路咧就係香港第一條嘅快速公路。佢第一期咧就喺1978年嘅5月咧就完成嘅。而到1985年咧第二期嘅公路咧亦都完成埋。講翻屯門公路即係開放之初啦，由於經常都發生啲致命嘅交通意外啊，所以一般俾人嘅印象咧都係一個較為邪門嘅公路啦。由於佢本身嘅即係嗰條路咧就起伏不定啊，亦都較為多彎角，亦有人就話因為咁樣咧先至會釀成咁多意外發生嘅。但係估唔到嘅原因係乜嘢啦？始終發生咗意外之後咧，大家都會即係有所忌諱啊，即係覺得咧嗰度即係可能會留低一啲冤魂喺度啦。所以如果要講呢個香港猛鬼公路嚟計呢，應該就真係首推咧屯門公路噶啦。本身屯門公路裏邊嘅傳說咧就有好多，但係咧有好多咧即係都好難話變成一個故事咁樣講出嚟啊，即係短短幾句咁樣就係大家以訛傳訛居多啦。呢度又講少少出嚟啦。譬如當中試過咧有巴士司機咧就行嗰條公路期間，佢就話見到咧佢嘅巴士咧上層咧，就居然咧就即係坐滿咗好多咧半透明嘅白色人影，講到繪形繪聲。當中咧亦有人話咧就試過有的士司機咧就經過屯門公路啦，就話咧經過嘅時候咧突然之間咧就有個即係着住紅衫嘅女人咧就走咗出嚟，結果就俾個的士咧就撞到啦。的士司機啊當然好驚啦，之後當佢落車一查嘅時候咧，就發覺咧佢撞到嗰個咧竟然係一個紙紮公仔嚟嘅。另外有一個咧都算係較為特別啲嘅，就話咧喺屯門公路裏邊咧，即係佢哋行過啲山邊嘅位置啊，曾經咧有啲司機咧就會見到咧有人喺度打麻雀，佢就話即係如果4個人打麻雀就冇事啦，但係如果佢發現係得3個人打咧，即係3缺1啦，即係爭緊隻腳咧，就會咧令啲司機咧發生意外啊，就令到佢嗰個鬼魂咧就會嚟蹬腳，就湊夠4個人一齊打麻雀咁樣。當然啦，屯門公路咁即係出名，當中嘅靈異事件就唔止咁少啊。我哋而家咧就開始咧講一啲咧更加詳細嘅一啲故事啦。好啦，今次嘅故事咧就發生喺一個咧就交通警嘅身上邊。我哋啊化個名俾佢啦，叫佢做阿軍啦，即係軍人嗰個軍。阿軍咧就係屬於荃灣警區嘅，所以佢經常咧都要咧就即係巡邏屯門公路一帶咁樣啦。有一晚咧佢就翻夜，佢就如常咁樣咧一個人咧就開始咧就巡嗰個屯門公路。當佢揸住個電單車咧巡咗冇耐之後咧，就突然之間咧就有架電單車喺佢側邊啊，一聲咁樣飛過，即係開到好快咁樣啦。佢心諗，我話你都算夠膽啊，即係明明見到個警車，你都仲夠膽喺度即係咁樣超速。於是乎咧佢就即刻就即係閃起嗰啲佢嘅電單車嗰啲藍燈啊，同埋即係響起嗰啲警號啦。之後就開始咧就追嗰個電單車。當然啦，個電單車咧應該就即係都見到佢即係咁嘅情況嘅，但係咧就完全咧就冇停低嘅意思，反而咧就沿住條公路咧就越開越快。
咁阿君啊當然就唔可以放過佢啦。咁啊一直就尾隨，諗住睇下幾時咧可以即係超過咗佢啦。但係就唔知點解嗰個車咧真係開得好快。阿君咧直情咧就即係跟咗佢好耐啊，但係咧都淨係可以咧就即係跟住佢尾咁係行嘅啫。咁啊其實跟到冇耐咧，佢就已經咧就開始報上台啦。因為佢仲即係跟住佢尾啊嘛，咁啊睇到佢嗰個車牌 number。咁佢啊首先就即係報上台 check 一 check 佢嗰個車牌 number 先啦。咁啊佢報完台之後咧就繼續又係咁樣喺度窮追啦。但係咧一直咧都係好難追到佢啊。其實嗰陣時佢話都開到咧即係百幾米噶啦。咁啊對方嗰個電單車都唔知咩電單車嚟嘅，即係佢踩盡油咧都可追唔到佢。咁大概又追咗5分鐘左右啦。咁突然之間咧佢就收到咧即係無線電嗰個總台咧就同佢聯絡喎。咁佢就話即係警員邊個咁樣啦。之後阿君就答啦。之後嗰邊就繼續講啦。佢話你係咪仲係追緊嗰個車牌乜嘅電單車啊？咁之後阿君就話係啊，我仲追緊啊，不過而家都暫時追唔到啊。咁之後咧個台嗰度咧就突然之間咧就同佢講話，佢話即係 wait one， 即係叫佢即係等一等先。佢話你而家暫時唔好再追嗰個車度，你揾個地方咧就停低自己架車先。咁阿君就覺得好奇怪啦，明明即係做緊嘢嘅喎，即係你見到有架車超速，你冇理由追下唔追嘅喎。咁阿君就照講啦，佢話喂，佢咁唔得喎，我而家即係佢超速，我點都要追到佢為止嘅喎。咁啊而就喺呢個時候咧，就除咗嗰個無線電嗰個總台之外啊，咁佢隸屬佢自己嗰個小隊嗰個即係幫辦咧，即係個指揮官咧，亦都咧就透過個無線電咧就同佢講，之後佢就話啦，佢話阿君啊，你暫時唔好追嗰個車住，你而家咧就喺附近咧揾一個咧安全嘅位停低架車先，咁我就叫多個伙計咧嚟支援你。咁你陣間咧就跟住嗰個伙計咧一齊咧就翻嚟環頭咧就得噶啦。咁阿君啊覺得好奇怪啦，即係明明追緊噶即係超速嘅電單車，點解連即係個電台又叫佢唔好追，自己個頭咧又叫佢唔好追，咁仲話揾個人嚟支援佢。咁如果佢停低都追唔到個車咧，仲支援啲咩啫？咁我又覺得好奇怪啦。咁但係冇計啦，咁你嘗試講嘅說話佢都要照做噶。咁之後咧佢就話 will go， 咁啊答咗佢啦。咁啊結果阿君咧就真係咧就揾咗一個即係安全嘅路肩位咧，就停咗架電單車喺嗰度。之後咧就報翻上台，即係自己最後嘅位置喺邊啦。咁之後咧佢嗰個上司咧就同佢講啦，佢話咁你就喺度等，你唔好再開車住啊。你等到你個同事嚟到之後咧，你同佢咧就一齊翻嚟環頭。咁之後阿君就好啦咁樣。咁啊收尾咧就隔咗冇耐咧，咁佢個同事咧就真係揸住個電單車亦都嚟到啦。咁我就同阿君講，咁啊叫阿君咧同佢咧就兩個咧就並排咁樣揸住架車，咁就唔好開咁快。咁啊收尾兜完條路之後咧，咁佢哋都翻到去即係荃灣差館嗰度。咁啊當佢哋去到即係差館個大地，即係裏邊即係差館個停車場裏邊嗰陣時候咧，咁啊君就覺得應該已經即係滿肚疑惑噶啦。咁啊終於都忍唔住咁啊問佢同事啦，咁就話喂，你知唔知咩事啊？因為頭先無端端我追下車，個個都叫我唔好追嘅，仲要叫你嚟同我一齊翻嚟，究竟發生咩事啊？咁嗰陣時咧，佢同事咧亦都摸低個頭盔咧，咁咪同佢講，佢話係啊，你頭先追嗰個車咧就唔係人嚟噶。咁啊，君啊覺得奇怪啦，咁啊加上一套戲咁樣咧，之後就同佢講啦，佢話個車梗係唔係人啦，個車係架車嚟噶嘛。之後佢同事就話，唉，你唔使咁燥，其實係咁樣嘅，你肯定頭先你追嗰個車個車尾係咪即係乜，即係講咗車牌俾佢出嚟啦。佢話係啊，我尾隨佢嗰陣時，因為眼燈照住佢後邊個車牌噶嘛，咁睇得好清楚噶。咁之後咧，佢有個同事講咗就話，佢話嗰架車啊，其實啊就喺幾個月之前咧已經炒車咧炒咗噶啦，而且咧個司機咧亦都咧即係當場咧就即係已經係喪生噶啦。咁樣即係話咧，頭先咧其實你一直喺度追住嗰架咧，其實就係嗰個司機咧揸住個電單車嘅鬼魂嚟噶。咁阿君咧呢個時候咧先至明白發生咩事。咁啊唔怪得知頭先咧自己已經開到好快咧，但係都追唔到嗰架車啦。之後佢同事繼續講啦，佢話你都唔係第一個噶啦，之前都有伙計咧遇過咁嘅事噶啦。因為當時咧我哋咧就唔係咁清楚，咁啊所以咧佢都俾佢咧繼續追落去。但係咧追下咧就突然之間咧嗰個車咧就喺佢眼前邊咧就消失咗。咁啊如果個伙計因為見到咁嘅情景咧奇怪嗰頭啊，一時就分心，差啲自己炒車冇命添嘛。咁啊，黎 Sir 咧都知道呢件事噶，所以咧佢就即刻咧嗌機咧就叫你唔好再追嗰個車。咁而深尾咧佢亦都叫台嗰度咧就睇翻啲監控。咁其實咧亦都見到咧你一直咧都係你自己嘅車咧一直喺個公路上邊咧喺度行緊嘅咋，根本上喺你前邊咧就冇一個電單車喺度噶。
咁啊，黎 Sir 係驚你有事，所以嗱嗱聲就即係叫停你，就叫我嚟接你翻嚟。即係因為佢諗住你可能時運低啊，你一個人揸車翻嚟佢都唔放心啊，所以咪叫我接你咯。咁呢個時候咧，當阿君聽晒成件事之後咧，呢個時候咧先識得驚，即係飆一身冷汗。即係原來自己頭先追咗咁耐咧，都係追住個鬼車。咁而且嗰個車咧亦都有啲咩目的咧，亦都唔知道。如果佢繼續唔講咁繼續追落去的話咧，即係分分鐘咧都唔知會帶咗佢去邊度咧，令到佢炒車咧命都冇都唔定啊！好啦，嗱咁跟住落嚟呢個故事咧，就發生喺一個貨車司機咧阿泰嘅身上，即係泰山個泰。咁咧佢其實咧就係一間嗰啲連鎖超級市場嗰啲就即係運貨嗰啲司機嚟嘅。咁啊，其實每到夜晚咧，佢基本上差唔多時間啦，都係11、12點到啦。咁佢就會咧就經呢個屯門公路咧就入去屯門裏邊，咁啊將啲貨咧就送去俾嗰啲超級市場去做即係擺貨啊咁樣啦。咁啊有一晚咧，佢就如常咁樣就揸住架車咧就沿公路咁樣入屯門啦。咁啊當佢咧行到即係一半路程左右啦，咁啊突然之間咧就見後邊咧就有架警車咧就跟住佢喎。咁啊但係個警車就應該就唔係追佢嘅，即係冇同佢講乜嘢。不過咧佢就覺得架警車咧就有啲怪。因為個警車咧最初咧，即係喺佢右手邊啊，咁啊其實咧佢身邊個警察咧就超過咗佢少少嘅，但係咧佢就見嗰個警察咧回頭望咗佢一眼，咁之後咧但係又冇啲咩表示啦。咁其實阿輝當時亦都冇咩超速之類嘅，咁但係跟住一個警察又好怪喎，佢無端端咧個車咧又墮後翻，咁但係咧過咗一陣咧就喺佢個車嘅左邊咧，咁啊又喺度駛翻出嚟喎，咁又係望住佢嘅車。咁啊，當佢望咗一眼之後咧，佢又將個車咧就慢慢咧就駛咗喺佢嘅車前邊。咁之後佢就用嗰個擴音器咧就同阿泰講啦，即係佢就話即係車牌幾多號嘅司機，嗱你而家呢一直跟住我行，咁你就跟到咧我哋出咗公路為止。咁阿泰就覺得好奇怪啦，因為自己嘅車又即係又唔係超速又唔係剩，咁點解個警車要即係佢咁樣做咧？即係仲要跟住佢行喎。咁啊，但係佢都冇辦法啦。咁你始終喺道路上邊，即係如果啲警察佢哋做嘢，咁你應該都正常都要跟住佢做噶。咁啊，收尾佢哋真係咁樣跟住佢嚇。咁一路上咧都冇乜問題嘅。咁啊，結果就去到公路嘅出口啦。咁啊，收尾咧佢亦都再跟住嗰個警察咧，就去到咧嗰個屯門市嗰個中心。咁啊，收尾咧就喺一個路邊嗰度時候咧，個警車咧就即係同佢擴音器同佢講，就話喺前邊咧就一齊停車啦。咁於是乎咧，收尾就個警車就喺前面停低咗啦。咁啊，泰亦都將個車咧停咗喺個警車嘅後邊。咁個警察咧就落咗個警車啦。咁我哋好怪喎。咁即係通常如果你有嘢，應該就係走過去司機嗰邊咧，就同個司機講嘢噶嘛。咁但係咧嗰個警察咧就唔係咁樣喎。佢就走咗去咧阿泰嗰個車咧個右左手邊啊，喺左手邊嗰度嚟。咁咧仲無端端咧就即係佢個大貨車嚟噶嘛，佢就擒高咗咧就上咗去個大貨車嘅左手邊，之後就開咗個車門。咁之後咧佢就開完車門之後咧，個警察就喺裏邊就望咗一望，之後咧佢就同阿泰講，佢話即係你個駕駛位咧係咪淨係得咁多嘢，冇其他嘢喺度啊？之後阿泰覺得好奇怪啦，點解咁問嘅？咁我話係啊，就係咁樣咯。之後個警察心尾就講咗句咧，就令佢好奇怪嘅説話啦。佢話：咁你係咪一直架車咧咁樣冇擺到一啲紙紮公仔喺度啊？咁啊，睇聽到就莫名其妙啦。之後佢同個警察講：哇，Sir，唔好玩啊！無端端夜媽媽，我點會即係整個紙紮公仔擺喺自己嘅車度啊？即係貪得意都唔會咁做啦。同埋你又一個奇怪啦，無端端一直叫我跟住你，其實究竟發生咩事啊？我做錯咗啲咩啊？咁之後咧，嗰個警察就即係聽佢咁講之後又冇嬲喎。之後就同阿泰講啦，佢話咁樣啊，咁你跟我落一落嚟啦。咁於是乎個警察就即係落咗車啦。咁啊，而阿泰咧亦都跟住佢落咗車。嗰時個警察就同佢講啊。佢話：你知唔知點解頭先我叫你一直跟住我啊？即係我話泰嘅，梗係唔知啦。阿 Sir 點知道啊？你話點我咪點咯。咁之後咧，個警察就講啦。佢話：因為頭先咧我駛過你架車嘅時候啊，我就見到咧你個車位即係你個駕駛座旁邊嗰度啊，就無端端咧就放咗一個紙紮公仔喺度。咁我好奇怪啦，你係個超級市場貨車嚟噶嘛，個車身都有晒 logo 噶。咁你冇理由無端端會擺一個紙紮公仔喺你嘅車廂側邊噶嘛？所以我就覺得奇怪，咁我初都以為自己睇錯，咁啊所以收尾特登咧就去你個車左邊咧再望清楚，但係咧就發覺呢個紙紮公仔咧就仲喺度。咁啊泰聽到呢個時候咧，亦都即係忍唔住打斷佢話柄啦，佢就話啦：哇 Sir 唔係咁恐怖啊，你唔好嚇我喎，即無端端有個紙紮公仔喺度咁邪。咁但係我一直揸住架車咁耐，乜都見唔到喎，都係咁樣嘅啫喎。咁之後個警察同佢講啦，佢話嗱咩原因會係咁樣咧，我就唔知。
但係咧頭先我見到咁嘅情況咧，我就有啲擔心你，我驚你即係唔知會唔會出意外。咁所以咧就係點解咧，我叫你咧就即係跟住我架車，一直咧都即係唔好駛咁快咧，就駛出個公路為止。嗱，咁啊幸好咧，我哋就成程車咧，嗰個結果就即係平安無事啊。咁所以收尾我再嚟到呢度嘅時候咧，我再望咧就已經見嗰個紙紮公仔咧就唔喺你隔離啦。咁所以咧頭先我先至再走上你個車廂度咧睇清楚。嗱，咁啊其實我都唔知咧係發生咩事，我都係第一次見到咁嘅情況啫。不過我心諗你應該係唔幫好嘢噶啦，咁所以咧先至會叫你咁做。佢話你嘅陣間咧即係落完貨之後咧，你最好咧就飲翻杯咖啡，個人打醒精神，先至出翻去市區。咁你聽日有時間咧，你就最好去啲廟度就拜下啦。因為其實頭先咁嘅情況咧，都唔知究竟係即係有嘢係跟住你啊，定係只不過係咁啱咧就撞到，我亦都唔知道究竟係你個人有事啊，定係你嘅車有事。不過咧，你就始終揸穩食車啊，日日都要揸，咁啊變咗你就去廟度拜一拜咧，就穩陣少少。咁當個警察改完之後咧，收尾佢都揸車走咗啦。咁啊，而阿泰收尾咧，亦都真係咧，即係當佢出翻九龍嗰一程咧，亦都揸得好小心。咁啊，到第二日咧，又都真係聽嗰個警察講啦，就去廟度咧就拜一拜神仙。咁幸好嘅就係咧，當佢再講呢個故事出嚟之前呢，亦都咧就再冇發生過任何啲交通意外，亦都冇遇到啲咩真係嘅靈異事件嘅。咁啊，其實成件事咧，佢就乜都見唔到，我只係個警察即係一面之詞見到嘅啫。不過咧，佢自己聽完之後咧，就一直咧個心咧就都驚咗好耐啊。每次夜晚再揸車順貨嘅時候咧，個心裏邊咧都有啲陰影喺度。嗱，咁跟住落嚟呢個故事呢，就又係關於呢啲警察呢喺屯門公路裏邊夜晚啊捉快車嘅故事嚟嘅。咁啊，話說呢，就佢哋有一晚啦，即係佢哋啲交通部啲人呢，就做一個嗰啲捉快車嘅行動啦。咁佢哋首先就會喺即係某個路段裏邊呢，就有個警員，咁就會喺路邊度呢，就 set 咗一部嗰啲影快相嗰啲機。咁就咧，就當佢如果有車咧，即係超速俾佢自動影咗快相之後咧，咁其實喺前邊冇耐個位置咧，就有另外一班佢啲同事咧，就會即係有架警車咁樣咧，就會 set 咗一個路障喺度噶啦。咁到時咧，佢就會截停翻嗰個車，咁就即係到時可以即係告佢超速啊咁樣啦。咁啊，基本上呢啲咁啊，即係例行公事咧，佢哋每個星期咧都要做幾晚噶啦。咁啊，話說有一晚咧，佢哋就如常咁樣就係做呢啲咁嘅捉快車嘅行動啦。咁就收尾去到半夜嘅時候，咁咧就突然之間咧，即係喺前面影快相，即係睇住部快相機嗰個同事咧，就見到咧有架紅色嘅嗰啲好似跑車咧，咁啊好快啦，咁樣就即係由遠方咁樣駛埋嚟嘅。咁啊當時咧，其實佢靠目測咧已經知道咧，佢肯定就超速噶啦。咁啊，當佢經過個快相機嘅時候咧，咁就當然個快相機咧即刻即係感應到啦，就即刻咧就影低咗。咁跟住嗰個警察就用無線電同佢即係前邊嗰啲同事講啦，就話即係啱啱有個紅色嘅跑車就即係超速經過咗，咁你哋陣間就截低佢啦咁樣。咁啊，佢啲同事聽完之後咧，都話即係冇問題啦。咁啊，但係點知咧，嗰度其實咧，即係佢同嗰啲同事咧相距咧唔係好遠嘅咋。咁其實係幾百米嘅距離左右嘅咋。但係咧就唔知點解，佢哋等咗好耐咧都唔見咧嗰個紅色跑車咧駛過嚟喎。即係譬如話，其實即係嗰個路段可能影完快相之後，去到離嗰個路障嘅距離咧，咁啊大概係即係1分鐘左右啦。咁但係咧就唔知點解，佢哋等咗成20分鐘咧都唔見嗰個車。咁基本上呢個公路度就即係冇第二啲岔路可以走咗去噶啦，即係一定會俾佢捉到噶。但係咧佢哋就等嚟等去都等唔到。咁佢哋好奇怪啦，咁甚至問翻影相，即係喺部相機隔離嗰個同事，即係話佢咪肯定，即係頭先有即係影咗張相有架車經過㗎。咁嗰個同事親眼見到㗎嘛，咁佢而家話即係肯定啦咁樣。咁但係咧結果咧，佢哋收尾咧成晚咧都冇法子咧就見到嗰個車，即係佢哋覺得莫名其妙，即係點解個車咧就會即係突然之間影完快相之後咧就消失咗，就唔見咗。咁啊，到收尾佢哋收工啦，咁啊如常就即係將部機影咗嗰啲快相就拎翻出嚟啦。咁咧佢哋收尾就都好好奇嘅，所以佢哋都睇翻。咁佢哋其實係影到嗰張快相嘅，係真係影到嗰個車個車尾嘅。但係咧就唔知點解咧，就真係呢個車咧收尾就消失咗。咁啊結果咧佢哋都因為影到張相啊嘛，咁啊有嗰個車嘅車牌噶嘛。咁啊結果就即係佢哋去 check 翻嗰個車嘅資料啦。咁點知咧就話咧原來嗰個車咧半年前啊，其實就喺嗰個公路嗰個路段裏邊咧炒車，咁個司機咧亦都即係個車啊爛晒啦，即係個司機咧亦都咧就即係不幸身亡嘅。
咁啊，結果就即係好明顯，佢哋就其實就影咗架鬼車啦。不過咧就奇怪嘅地方就係咧，一般嚟講，如果遇到咁嘅情況的話咧，通常影完張相出嚟咧都會話影唔到嘢噶嘛。但係咧佢哋就唔係喎，張相咧結果咧就真係影到嗰個車喺度嘅喎。咁啊，但係咧因為由於呢件事，收尾就即係始終喺個內部裏邊就傳咗開去啦，就鬧大咗。咁啊，結果咧張相咧就結果就俾嗰啲即係佢哋啲上司咧就攞翻。就叫佢哋咧就唔好將呢件事講出去，咁張相佢哋都收埋咗，咁加上亦都捉唔到架車啊，咁張相就當報銷咗，咁就冇攞到嚟做證物啦。咁而到後來嗰張相究竟佢啲上司點樣處理呢？咁樣咧就不得而知。咁咧嗱，跟住呢個故事咧就唔係發生喺啲警察身上啦，就發生喺一啲普通市民身上嘅。咁就話說今次個主角咧，我哋叫佢做明仔啦。咁啊，明仔咧就佢又喺市區翻工嘅，咁但係咧佢就住喺屯門。咁另外咧，佢亦都有個同事咧，同樣都係同佢差唔多，亦都係住喺屯門裏邊嘅。咁啊，基本上如果佢哋夜晚放工冇地方去的話咧，明仔咧都會咧主動咧就即係同嗰個同事講咧，就話車埋佢即係翻屋企咁樣嘅。咁啊，基本上都已經習以為常噶啦。咁啊，結果有一日又係咁啦。咁啊，放咗工之後咧，其實因為佢哋開咗 OT 啊，就較為夜，都差唔多夜晚成即係7點幾先至走。咁啊，當佢哋經屯門公路嘅時候咧，就差唔多成8點噶啦。咁啊，佢兩個人就揸住架車就一直喺度，即係喺個屯門公路度行啦。咁一度行咧，其實都平安無事，就乜事都冇嘅，即係樣樣嘢都即係一如既往，好正常咁樣啦。咁收尾咧就當架車咧行下嗰陣時啊，突然之間有一剎那咧，明仔咧突然之間咧就感覺到咧，即係好似個倒後鏡嘅後座嗰度咧，好似有個人影咧出現咗咁樣。即係其實係佢眼尾望到，即係睄到一下嘅啫，佢都唔肯定嘅。咁但係咧，當佢即係見到咁嘅情況之後，佢就真係望清楚個倒後鏡啦。咁啊，即係睇下個車後座有冇人啦。咁點知咧，俾佢咧就真係見到咧有一個披頭散髮嘅女人咧，就坐咗去個車咧嘅後座嗰度嚟喎。咁但係咧就耷低咗個頭咧，就乜都冇做，亦都見唔到佢個樣嘅。咁啊，而就喺呢個時候咧，明仔咧就開始奇怪啦。咁佢咧就好似個人咧就俾嗰個女鬼咧就迷住咗咁樣啊。個人咧就突然之間咧就好似冇咗意識，即係呆咗咁樣。咁啊，雖然隻手咧就即係揸住唐太啊，咁但係咧其實基本上咧佢就即係唔係揸緊車噶啦，個人已經係即係機械式咁樣坐咗喺度嘅啫。咁其實佢咁樣呆一呆咧好危險噶嘛。咁但係都唔知呆咗幾多秒啊。咁啊，突然之間咧佢就收尾咧就俾人拍醒咗。咁啊，原來咧就係佢隔離嗰個同事咧就喺度咧即係捉住佢嘅手咧就熬佢啊。咁啊，同阿明仔講佢話：喂，快啲轉彎啊，撞牆啦咁樣。咁呢個時候咧，阿明仔咧先至醒翻出嚟，咁啊見到呢個車團係差唔多咧，真係撞落埲牆度，咁就好彩咧，佢就嗱嗱聲就恢復翻清醒，咁啊即係即刻踏剎車兼扭軚啦，咁啊好彩心咧就冇撞到去嗰個彎位嗰度嚟嘅。咁啊個同事之後就問佢啦，佢話：哇，你頭先發生咩事啊？即係點解無端端個人呆咗咁樣嘅？你咁樣揸車好危險嘅喎，你係咪即係揸下車攰咗頭瞌眼瞓啊？即係阿明仔就話：佢話唔係啊，冇嘢啊。之後佢就首先就望一望佢個倒後鏡先嘅，咁就發覺咧坐喺後座嗰個女人咧就唔見咗噶啦。咁但係咧佢都唔夠膽咧，即刻同個同事講，佢話：冇嘢啦，我陣間小心啲揸啦，我哋陣間落車先至同你講啦。咁啊，收尾咧都好彩，咁佢兩個咧都安全咧就翻入屯門嘅。咁啊到落車之後咧，咁啊明仔咧咁啊同翻個同事講件事啦。之後佢個同事即刻話：哇，佢話唔係咁恐怖啊！但係咧，佢同時都相信佢講呢句説話嘅，因為當時阿明仔咧，的確咧就係處於即係差唔多撞車嗰剎那，真係咧就好似俾鬼迷一樣，個情況咧就好唔正常。咁所以佢同事咧亦都好相信呢件事。咁啊好彩嗰晚咧就係阿明仔咧就有載到佢同事咧，咁就即係翻去嘅啫。如果唔係咧，得佢自己一個咧，冇人叫醒佢的話咧，佢分分鐘咧佢就已經咧真係撞車咧出咗事噶啦。咁但係咧話說呢件事咧，收尾咧就有個後著啊，就係咧就當佢即係發生呢件事幾日之後，咁啊明仔咧佢哋就睇新聞，就發覺咧就喺日頭喎，唔係夜晚喎，就光日白嘅時候咧，竟然有一架車咧就喺佢嗰個即係上次差啲撞車個彎位嗰度咧，同樣咧都係咁樣出事啊，就撞咗落去個山嗰度嚟，咁就結果好不幸地咧，咁就即係車毀人亡啦。咁但係咧嗰剎那咧，收尾就佢嗰個同事都揾翻阿明仔啊，講翻呢件事之後，阿明仔同佢兩個傾完之後咧，都發覺咧，其實咧可能都係嗰晚即係上咗佢哋架車嗰個女鬼咧，基本上都係即係想搞明仔佢哋噶啦，不過就搞唔成。咁但係結果收尾佢都仲係停留咗喺嗰度啦。咁所以咧就過咗2日之後咧，就真係俾人揾啱咗對象啦。
咁啊結果咧就俾佢成功咧，就搞到另外一架車咧就失事。咁到底係咪嗰個鬼魂係純粹搞事啊，定係想揾替身呢？咁呢樣嘢就不得而知。咁但係咧自此之後咧，就明仔每次即係經過嗰段路嘅時候咧，個心咧都仍然咧就會咧即係留低嗰個陰影喺度啊，就仲係咧會記得咧當日咧喺倒後鏡裏邊咧見到嗰個女鬼咧嗰個影像喺度。咁但係咧就題外話啦，就係除咗明仔之外咧，其實亦都聽過咧，即係明仔呢個故事唔係話單獨一個嘅，其實都聽過好多類似嘅故事，都係類似咁樣發生，即係話都係有個人揸下車啦，就突然之間咧就發覺個車尾後邊咧就有個靈體出現咗，咁啊因為咁樣就俾佢嚇一嚇咧，就結果咧就即係分咗神啊，咁好多時結果因為咁樣咧而撞車嘅，咁就即係如果照咁睇嚟咧，就喺屯門公路嘅其中，我諗一啲係即係冤魂之類啦，其實就好中意用呢個手法咧，就去迷惑啲司機嘅。咁啊，當係大家就知多樣嘢啦。咁如果大家第日揸車經過嗰度的話咧，咁如果唔好彩見到自己嘅車嘅後座真係有個靈體出現的話咧，咁就千祈就唔好驚啦。咁啊，保持鎮定。咁我諗就念下啲南無阿彌陀佛，或者係你即係自己宗教上嘅佛經都好啦。咁啊，保持鎮定。咁啊，小心啲揸車，放慢個車。咁基本上咧，即係暫時咧就無視咗嗰個鬼魂先，即係都唔好理佢點解會喺個後座，亦都唔好即係諗呢樣嘢啦。咁啊，首先就安全揸翻個車咧，就離開咗公路咧，先至再算。咁樣咧就唔好俾嗰啲咁嘅冤魂咧就有機可乘啦。嗱，咁講到咧屯門公路嘅靈異事件咧，嗱，咁其中有一件咧，相信大家咧，即係我唔講咧，大家都即係會話我嘅。咁就係咧，當年咧就曾經咧喺屯門公路咧，啲警方影快相啊，咁就留咗一張相片出嚟。咁其實咧就係一張靈異照片嚟嘅，因為嗰張相咧有一半咧就係影咗架車啦，即係超速架車嗰啲快相啦。但係喺張相嘅旁邊咧，咁係一個光圈啦，個光圈裏邊咧就圍住咗咧有一個阿婆嘅影像喺度嘅。咁係喺1993年啊，《天天日報》咁啊頭版咧將呢張相咧就即係刊登咗出嚟啦。咁咧，但係咧就收尾咧張相嘅即係個拍攝地點啊，就因為以訛傳訛嘅關係咧，就大家都以為係喺個屯門公路。咁啊，但係其實就唔係嘅。嗰張相拍攝嘅地點咧，應該就係喺呢個青山公路近住沙倉段嗰個位置。咁啊，拍攝嘅時間咧就係當年嘅即係1993年嘅大約11月度。咁啊，拍攝嘅時間咧就係接近凌晨啦。咁啊，的而且確就係警察嘅交通部咧影快相嘅一張相嚟嘅。咁據聞呢張相咧就係由一個記者咧，即係一個幾犀利嘅記者嚟嘅。咁啊，佢唔知用啲咩方法咧，就喺警察嗰度咧就可以攞到出嚟嘅。咁啊，結果就好似話咧用咗10萬蚊咧嚟賣俾《天天日報》嘅。咁喺當時嚟計10萬蚊咧都係一個好高嘅數字啊。但係咧，如果你話真係張相冇造假的話咧，係一張真嘅靈異照片嚟講咧，咁啊以張相嘅震撼程度嚟講咧，咁佢賣呢個價咧亦都值嘅。咁啊！呢張相咧，我就唔喺度 post 出嚟啦。咁啊，因為可能即係會牽涉到版權問題啊。咁啊，如果大家想睇翻咧，就好容易嘅。只要你喺網上面咧打屯門公路鬼相或者青山公路鬼相咧，就即刻會見到張相噶啦。咁就你話張相係真定假咧，就好難判斷。因為如果而家嘅情況嚟計咧，咁啊用 Photoshop 做咧就輕而易舉嘅。咁但係咧，如果以當時嚟計，1993年啊。即係電腦咧，連中文嘅字都唔多。Photoshop 咧，我諗第一代都未到。咁啊，基本上咧，如果佢哋要做呢張相嘅話咧，就要用一啲即係當時嘅黑房技巧啦。咁啊喺啲菲林上面做功夫先至做到。咁你話如果係咪冇可能咧？其實都唔係冇可能嘅，都可以有機會做到嘅。咁但係咧，如果佢報館買得呢張相咧，其實你報館裏邊咧，即係有攝影部噶嘛。咁其實佢裏邊啲人都識得分咧，張相咧究竟係真定係假噶嘛。咁但係如果佢哋都話即係肯用呢個價錢去買咧，咁呢張相嘅可信程度咧就相對嚟講咧就非常之高嘅。咁啊，而事件後尾就啲人就問翻警方啦。咁啊，警方亦都承認咗咧，就張相係佢哋拍嘅。但係咧，佢哋就攞咗個解釋出嚟，佢話咧其實就係拍張相當時啊，就有個阿婆咧啱啱就喺嗰條路咧隔離行過，所以咧就影低咗佢嘅啫。咁啊，基本上就唔係啲咩靈異照片嚟嘅。但係後尾咧亦都有啲人咧就查翻嗰當時個即係路段嘅環境啦。其實咧嗰度咧就即係喺1-2公里以內咧，其實係冇民居冇剩嘅。
即係你無端端12點鐘個阿婆咧，無端端會喺一個即係咁偏僻嘅地方度行咧，本身嚟講都已經係件怪事啦。咁如果你話即係本身嚟講咧，呢張相咧都算係即係喺香港嚟計啦，都算係一張靈異照片裏邊嘅經典嚟噶啦。嗱，好啦，咁今次嘅故事咧就嚟到呢度，咁啊就再一次提醒大家啦。如果大家本身有啲咩靈異嘅經歷啦，或者係聽翻嚟嘅一啲靈異事件都好，如果想同其他聽眾分享的話咧，就可以投稿嚟俾我嘅。投稿嘅方法咧，用文字啦或者錄音啦都可以。咁啊，投稿嘅電郵咧就喺呢度。好啦，嗱，咁今次嘅節目咧就係咁多，我哋下次再傾過啦，拜拜。